點解你冇啊？你揾過未㗎？我係一館啊。你咩館啊？聰明茶都揾到。聰明茶？揾唔揾到答案啊？你揾唔揾到答案啊？揾緊啊！揾下揾下。有冇啲要喺呢度揾答案㗎？交嘢都冇嘢揾嘅，好想知都大隻佬喎。我哋慢慢睇啦，睇下啲書啦。哦，遺漏咗一個，唔夠力跑。就跑快啲。喂，你哋好似一家人啊！飲杯啊，肥糖！飲杯。邊個？你啊！阿楞。啊。免費午餐，蘇簡明斯。免費午餐。呢係優遊啊！你都可以有㗎，你可以上去買㗎而家。你哋個 TA 豪請喎。係好請咯。你又錄咗入去添呢句。請埋佢哋食。咦，李權喎。幾年？一人一啖。一生都不說話，都不想講假説話欺騙你。誰介意你我聽？攞埋喎，點解咁孤獨嘅？呢個人頂住啊，中間。呢個一分鐘最耐。食住等啊！點解有免費午餐啊？訪問下。肥糖哥哥請我食㗎。哦，肥糖咁好。多蛋糕添。最大好多蛋糕。好痛苦喎，食咁多蛋糕。係，又係李雲琪。影下佢先啦。你走啊，你靚仔。貴湯啊！都係影李權好。做攝影師係比較乞人憎啲啊！你有飯咧冇成日㗎？你個扒搞成點樣啊？要成件食咯，因為冇刀啊。係咪溝咗啲生粉啊？咩嚴重多生粉，極少汁？呢個咩飯咧？咩名堂咧？蘑菇雞扒飯，正話29蚊。呼籲大家唔好喺聰明茶座食呢啲飯。
奔馳啊！你跳邊度啊？哇！你一次跌親啊！我下住。借個啊！影馬，影馬，喂！喂，肥糖馬奔馳啊喂！阿楞啊，熱鬥小馬。出晒汗啦！嚟啊，奔馳啦，阿楞。奔馳啊！攞波試推埋前面啦！阿楞個頭冇啦。快啲啦！做乜出晒汗嘅？奔馳啊！奔馳啊！奔上斜路啦！跌啦！暴走啊！失敗，完全失敗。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係如臨風煙。起身啊，肥糖！抬起頭來啊，肥糖！肥糖！抬頭花！抬起頭來！抬頭花！順愛綿羊飛！原來人生先。爸爸，做乜生咗一竇嘅？做咩咁唔小心搞一竇出嚟啊？爸爸走唔甩啊，爸爸。我都係仔啊，你個爸爸。咦？唔通呢個咧就係媽媽？唔通呢個就係媽媽？哎呀，媽媽有條即私奔。喂，爸爸咧？爸爸去咗嗰度啊！俾成竇仔嬲住。爸爸。